嚟，而家咧就去我哋已經退役咗嘅烏蠅頭啦。呢邊就係嗰個 MTR 嗰個九廣通，呢邊就駁住 MLR， 睇下佢哋嘅車係咪真係駁住先？真係駁住咗喎！佢哋嘅電機係，然後呢個就係12卡車裏邊嗰啲設備啊嗰啲啊，雖然睇落嚟都有啲老舊啦。嗱，我哋就從3號車卡入去啦，新車，一做實色懷念嘅味道翻嚟啦，拜託。翻嚟嘅顯示屏係以前嗰啲未特別整翻好嗰個片啊嗰啲嘢啊，就行啦，之後翻去，唔知點解呢個港鐵搞咩事將呢個嘢拆得，搞到呢個玻璃都起晒霧啦。咦，好似今次冇起喎，前日嘅起晒霧嘅喎。哎呀，搞咩放部機喺度啊？係咪而家啲電力都冇曬 power 啊？呢就頭先位啦，坐嚟先。的確係幾舒服。然後呢邊我先睇下先啦，就咁樣啦。呢邊咧呢邊就呢邊同乜嘢都睇唔到嘞。我估呢個藍色仔都冇，我用啦估呢個藍色仔都冇啦，呢個藍色仔都冇。睇下後邊，仲有其他車廂添。點解呢邊咧可能放嗰啲睇下嗰啲嘢就冇唔俾人開放睇嘞。頭先睇嗰架程仔直通車嗰架車咧，我哋就翻返嚟睇一睇啦。翻返去頭先架程仔車啦。MR 嘅門即係開咗對咗喎。嗰邊係黃頭，待會再睇。首先我哋先登上去睇下有啲草。呢度你係乜嘢？呢就係個，其實咧感覺逃生用嚟嘅，覺得呢個乜嘢嚟嘅咧，真係唔知啦。行李架，小心 KTX 嗰啲嘢嚟嘅，點解呢度插咗啲嘢咧？呢張就咁大個獎咁樣，開唔到嘅呢張台，但係開唔到嘅。呢張台好似乜嘢？呢個是拉近啲啊，就係一個 TV 熒幕。咦？呢度中間有個滅火器，先坐低，然後開佢下台仔。肉之入味咩？做咩？搞咩用嘅？球啦，下面有啲小網兜，我盡量拍人啦。呢個就係個下洗室，1、2、3、4。呢個就係嗰啲廚房啊嗰啲嘢，即係呢個就冰箱，呢度成日講係打唔開嘅。呢度有呢個係駁住隻車門嘅，雖然呢個駁住嘅。理論上嚟講，理論上嚟講，假如話呢個係營運嘅話，應該會見到呢個係幾多卡㗎。之後上冇事，呢應該係廁所吧？呢個應該係廁所吧？到上層就唔知點解呢度多咗個餐車做咩事？呢度都係同上層差唔多，所以咧我就唔特別講啦。等你，我落上去先。Another cart 都係一樣啦，兩邊行李架。嗱，呢度咧就係變成2+2啦，只不過呢度點解唔見咗冇張台就唔知啦。都對位坐喎，先坐低。哇，就係咁樣啦。
嗱，呢度就係咁，有啲座位號碼。呢度睇下啲嘢係咪 work 到先。噔噔，呢3個應該都 work 唔到㗎啦，估。呢個應該係啲雜誌，1、2、3。呢個咧就前面咧就係成隻正式嗰啲嘢啦。上邊喺度先睇下啦。呢個就係嗰個站位員嗰啲嘢啦。呢個咧就估係嗰啲獨立包裝嗰啲嘢啦。失去。嗱，呢度就係嗰啲又係一個可能嚇，呢度又係同上面相同嘅嘢，所以就唔特別睇。阿晶，而家呢度喺度玩冤佬做咩？冤佬做咩？落翻去先，1、2、3、4、5。好啦，又接下來我哋就睇黃頭。好，即係多完之後就去睇車頭啦。嗱，呢個就係嗰啲當年黃頭嗰啲凳。唔好意思，有雜音，我先離開呢卡先再講。離開呢卡先做。嗱，唉，總算離開個噪音聲啦。呢度變成咁細粒嘅，呢度就係有啲凳，有少少凳。呢個理論上嚟講唔需要啲凳，只不過呢個係可能被拆咗啲變成嚟位都唔出奇。呢個就係嗰個當年嘅顯示牌。跟住我就唔明白點解呢邊有邊係上，有邊係下，我真係諗唔明啦。嗱，即係咧，我哋試坐一下呢啲凳啊，即係同感覺上都即係同嗰啲普通凳都差，同普通嗰啲凳都唔差唔多。一又出去嚟啦！剎車咧，成個剎車。啦，就係呢個就係嗰啲啲咩東東啦。嗱，而呢個就係城際直通車嗰啲嘢啦，翻返去頭頂嘅黃頭，好，入去啦。嗱，黃頭就大概咁樣，呢度都個廣告，係，喺呢邊係站咩先？我先拉近啲。成人100，原來咁樣嘅，之後咧又睇下，即係呢度啲位係唔準錯，但係先點一點，都還遠嘅，都好可想當年嘅啲頭燈係幾高級㗎啦。等到黃頭呢個頭燈都有得錯，就唔俾讓座，唔該唔好讓座啦。咦，好嘢！呢度咩嘢啊？擔心你一關門就鎖喺呢度嘅。呢個就係行李卡包裹，出翻嚟呢度，即係有地係地氈，的確係地氈，只不過呢度點解藍色咁，我就唔知啦。九廣鐵嗰啲車廂啊，左右圖啊，複製圖啊，有時呢邊之前有啲呢係複製品，哇！喺呢邊係可能入去㗎啦，只不過呢度唔準入去啊嘛，都係。呢邊唔準入去嘅。
你呢個乜嘢嚟嘅？Please take care of your children and do not access your track area. Thank you. 佢哋有影一啲相。黃啊！湖州電梯，大家介紹過我嘅黃頭。好。而家就係呢架柴油機車啦，呢度根本上都擋住晒喎。所以其實呢架車黃咯同柴油呢啲車呢個距離咧係有啲遠嘅。所以係啊，嗰邊咧就係已經荒廢咗嘅月台啦。即係話呢度咧就係呢架50路柴機車呢度密啦。呢個 escalator 係已經唔用得㗎啦。咦？呢個就係嗰個車輛，就睇唔清楚，不過肯定係睇唔清啦。我邊隻鬼啦？呢邊咧就應該黃到㗎。啊！呢個應該睇嚟嗰邊都有第二部升降機。再睇下嗰啲其他嘅展物啦。呢個咧就嗰個我頭當時煲黃頭冇嘢嘅，呢個而家開車鈴鐺，哦，即張打卡鈴嚟喎，咁大部嘅。咦？呢個乜嘢嚟㗎？波鐘呢個乜？呢個向上，揀嚟個就咁樣啦。揀嚟個就咁樣啦。即係你話係咁樣，然後咁樣啦。先跳轉為成咁樣，就咁樣轉翻直去。石家莊，石家莊鐵路大學即係編埋呢部機。哦，電梯點解呢度冇乜嘢報都冇嘅？英華雖然巨咗啲啦，英華小學。嚟維花嗰張下一站華宣河地會停啊！呢度英華我而家要話啲嘢做。爸爸，爹哋，我哋上去啦。咁快？上去做咩啊？走啦？唔係，我哋出去繼續睇。我睇下有。等陣先啦，呢度睇多10分鐘，唔使都咁急添話佢整乜嘢嘅？有個機，冇嘢好用啦。
翻架九架啲車啊！呢我就唔知啦，如果城市真唔慘佢嘅，佢自動喎。呢度就嗰啲嘢啦，嗰啲費。哦。之後咧我就唔打算影啦。呼喚車時啦，呢個睇晒喎呢邊。三疏。三聯係。我先睇嘢先。將佢嘅情況做緊記錄打，去對翻佢嘅
嗱，呢度就係嗰啲影片啊，我唔睇，我唔錄啦，即係啦，你就一隻熱場飛去睇一睇啦。哎呀，唔知。哎。爹哋上去啦！我哋去西藏啦，呢邊冇扶手電梯喎，好似。哇！啲全部都係冇部嘅車卡。先上翻去先。有冇乜嘢扶手梯上去？我哋先搭 lift 啊！呢個 lift 都係可以㗎。往上，往上 ，lift going up。其實呢度啲 lift 都仲喺度正常運作緊嘅，其實。大堂大堂 concourse。回到月台。哇！懟埋架，佢真係鋸咗架新 M 青上去，實在係後邊係咁樣嘅。
佢真係鋸咗部 M train 落嚟喎，直接搬咗嚟。我就咁樣咯，呢邊就 M 車，呢邊就咁樣。啲車長白布，先喺呢個窿度偷睇下有咩。我就咁樣嘅，只轉小盒子嚟嘅，轉唔到嘅。水樽呢啲都係唔好。呢度係無線對講機，真品就係咁樣。呢個就係剛剛滑落鑰匙套裝，你啲大概就咁樣啦，獎。至於呢個就係工具腰包，就咁樣咯。四色燈，呢個就係四色燈又知，就要咁樣啦。Speed， 然後呢個就記事簿啦，管啲嘢啦，記事啦。仲要一啲 pen， 呢個就咩嚟㗎？列車公園發布最新鮮看頭住呢個假，當然呢個就係假㗎啦。網站聽下廣播先。6號線客站，或高鐵深圳北站乘客，請在該站換乘。下一站深圳北站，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前往5號線、6號線各站或高鐵深圳北站嘅乘客，請喺該站轉車。Next station, Shenzhen North Station. Please change there for Line 5, Line 6, or Shenzhen North Railway Station. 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 感謝您搭乘韓港地鐵。Thank you for traveling on the Hangzhou MTR. 感謝您搭乘京港地鐵。Thank you for traveling on Beijing MTR. Good morning. The next metro service arriving on Doors will open on the right. 多謝乘搭港鐵。謝謝乘搭港鐵。Thank you for traveling on the MTR. 紅磡，呢個係東鐵線嘅尾站。本看，這是東鐵線的終點站。紅磡 ，End of the East Rail Line。下一站紅磡，乘客可以轉乘西鐵線，右邊嘅車門將會打開。下一站紅磡，乘客可以換乘西鐵線，右邊的車門將會打開。Next station 紅磡 Interchange Station for the West Rail Line. Doors will open on the right. 嗱，呢個就係頭先聽到啲廣播，就係你嗰啲有啲亂七八糟啊！嗱，呢個就係乘車指南啦，乘三個乘車指南啦，就係呢啲咯。其實啲咧就全部係咁樣，然之後就對應住咁樣。即係呢度咧就係就係呢個開通啦、慈善啦，同埋 M 同埋呢個係真1:1放對落去嗰個 M 廣州列車197都一樣嚟嘅嗰個列車啊。咁樣啦，喂，呢張就係嗰個兩間表啦。杯啊，然後就呢度有個馬克杯。呢邊咧就係、呢個就係我啲車飛，呢個就係8週年，就咁郵票啊，以下60秒啊。我地鐵公司呢個東東50、100同200嘅超值通用票呢3
呢個3我就唔知做乜東東嚟㗎啦。呢個4我都唔知乜東東，我睇下啦。第3就係地下鐵路磁帶車票讀票器，而4就係九廣鐵路輕便式讀碼器。之前入閘係呢個㗎，入呢個㗎。輕鐵黃頭，呢個就係列車金屬。呢個就係九廣 KCRC 吧，就即係連個條帶啊、鼓、錄音帶、柴油列車嗰個紀念車飛啊，下邊都有嗰個乜嗰個咩喎？又薄又啱。呢個就係 KCR 嗰個標誌啊。呢度咧有個東鐵線，一堆嗰啲金章合銀章徽章。佢喺度睇緊呢邊。嗱，下邊咧就係而家嘅動感號啦。呢個就比較偏現代啲嘅，啲迪士尼線啦，高鐵仲有3開通。呢個就係紀念車飛啦，全線通嘅紀念啦，同埋匹數，快啲睇翻去嗰邊。2007年嘅票啊，然之後講精英 Hello Kitty 啊，鋼鐵乜嘢啊？呢3架車啦，蒸汽火車、柴油火車同埋 MLR 同埋 M Train 當初車輛。最初嘅九廣鐵路，第2代、第3代、第4代、第5代嚟講都有埋。呢個全部都係嗰啲九廣鐵路嗰啲標誌咯。後邊就啱啱開通烏溪沙嗰啲車啦，呢個流浪都啱啱開車啦，仲翻當時6期嘅方法去開車，雖然而家到電氣化，當時電氣化都甚至乎都用6期開車可能係咩？呢個上水車站啦。有啲咁樣啦。乜嘢嚟㗎？呢啲係男職員、女職員。呢啲就係嗰啲帽啊，嗰啲有啲先嚟睇。呢啲就係呢對啦，呢個職員牌。沙田站建鐵路展行車2萬公里，就呢個都係紀念片，有輕鐵 LIT 啊，之後就城市幕國港鐵輸咗40週年應該都買晒㗎啦。10週年紀念票，10週年咯，香港10週年咁。有2架車啊，然後都係咁樣。有幾列車飛過就30週年嘅紀念車飛3個，然後就和諧咪35小時橫行發展35。香港我輸咗40週年。係咪就得㗎啦？最後我就睇埋呢度嗰啲牌啊，其實呢度有好多嘅牌啊，我錄晒而家手啦。呢度就係嗰啲燈信號啊、關門顯示器啊、燈啊、門批啊、嗰啲 not to go 啊嗰啲嘅車門啊、門口啊、車燈啊。而呢兩個又唔知去咗邊，同埋呢個 X 燈。呢個就係手同埋嗰個顯示器，雨布同埋燈。最後我哋就係從呢度離開。
開。仲有就係呢度就係 R Train 同埋新紅磡站嘅區域。如果轉個彎嘅話，就會變成53個時機車同埋啱啱起緊嘅紅磡站。好啦，我哋走啦。我哋走啦。兩位。呢就係 E Store 啦。呢就 MTR E Store 啦。E Store 啦。30有個暫時out。咁多人。咁多人㗎，玩。主要是做認證書。有咩興趣啊？做咩喺度嘅？不如啦，嗱，坐車翻去啦，拜。